嗰刻就係覺得要帶埋西蘭花去減肥，不過就穿咗窿咯，救命！穿咗窿。咁樣做嘅結果就係啲西蘭花水流到周圍都係，然後去到日本嗰陣時，個袋成浸西蘭花味，你咁 hea。之後我哋遇到 Asha， 佢真人勁 nice， 仲同我哋傾咗一陣偈，仲好樂意同我哋影相，同網上嗰啲謠言有啲唔同咯。謠言話佢真實有啲串，唔串咯，超 nice， 為佢辟下謠。即刻有時呢個世界就係咁，大頭蝦嘅事呢係會不停咁出現。雖然教咗慢動作，不過就當欣賞下阿妹可愛嘅面孔啦。呢個咩味嚟啊？我唔知，但係好食咯，甜地又鹹鹹地又咩地，我唔知。順便喺度介紹下金趟旅程嘅團友，除咗家姐同細佬之外，仲有阿妹啦、廠長、芽菜同埋指揮家臭腳美玲。不過講咗咁耐都未到戲肉，我哋今次去嘅地方係邊度呢？其實就係大阪啦。蔡子瑜係咪打人啊？而家我哋移動去民宿。都唔知計而家係 day 1定 day 2，因為已經12點半啦。但係呢，我哋而家先正式喺日本食第一餐，就係食燒肉。有呢個橙汁啦，但我已經飲到咁啦。佢哋唔係嗰啲勁假嗰啲，好好飲。想要熟啲定生啲啊？冇所謂，食得就得。講得好。哇！日式燒肉好幸福啊！想講日式燒肉配呢個飯真係無敵啊！救命！呢度啲服務態度係誇張地好，我哋走嘅時候一擰轉頭就會見到佢哋 keep 住鞠躬目送我哋離開咯，救命！正咯，佢呢度可以即刻買包呢啲嘢去食咯，減肥人可以去買即刻。雖然隔離嗰啲就好邪惡。好食嘅好似去康天道。我哋啲買啦，細佬。魚冇 not healthy at all。想買呢個多啲咯，只不過仲考慮緊。水。咁太飲。你講咩啊？我5點半起身落屎咩真係。喂，我點解要飲早茶嗰啲？第2日嘅呢個11點43分，都出門又嚟到呢度啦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覺得好想食呢個，但係一淨係食嘢，夜晚翻嚟再買就勁抵咯，218元。阿妹，買 pose 1、2、3。去 Vivo 啦，跟住買咗3樣嘢，即係一個袋加2件衫，都係270蚊港紙，超級抵。跟住而家喺呢個扭蛋鋪入邊。老婆，哎呀，扭唔扭啊？唔流啊！點解啊？因為我而家唔中意㗎。好驚啊！好多嘢，有心心咯，正係喎！你最終都係抽中咗心心啊！阿妹你好叻啊！你抽中咗心心啊！哇！真係有心心，呢個男人度。只要投咗一個錢就會有。哇！
個沙醬係蟹膏味，超正。哇！係啩？耶！呢個咧就一定係蟹啦。我最憎嘅係呢個建議大家食呢個飯嘅時候，就唔好一次過將啲醬咧倒晒佢啦，如果唔係鹹到嘔啊！Thanks 個好多。即係我唔係第一次啊！唔想做大啦。死啦！好好笑，慢慢揀，慢慢畫啦。我嚟到呢個，你估唔到嘅108yen啊，你108yen啊！放大睇下，呢個就係我沙卡嘅空氣啦。放大睇下。醉咁。你都試嗰個泰馬？打卡成功，打卡成功。整個粟米湯拉麵。行咗咁耐，終於食到啦！呢間店係咪出名就唔知啦，但係佢好多蟲就係咯。喺呢度咁多啦。太陰嘅，太鮮啦！擺喺個湯入邊。啊！呢個已經食咗一半啦，佢超多咯。呢個辣咧，3辛哇！我諗佢個辣應該都有淡仔大辣嘅辣。所以而家咧係，哇超辣啊！我中意佢有凍水咯，如果唔係就唔知。哇哇哇！出真力啊！真力！錄片先。因為你行呢個電視兩個你都唔後唔後視。超好食。